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關於一棵樹嘅風水寶地嘅故事。嗱，話說咧，早嗰排咧就有一個客揾我，咁個客喺國內嘅，咁佢就問我關於一個一棵樹嘅問題。我話咩問題咧？佢話原來喺好多年前咧，佢阿爺臨壽終之前啊，臨過身之前咧，咁佢就唔識風水嘅，識少少知識嗰啲人嚟嘅，即係唔係話好精通嘅。咁佢就行山行下之後咧，就見到一個山嗰度咧，突然之間有一棵樹，好高大嘅。即係成個山都冇樹嘅，就零零星星得一棵樹。咁佢阿爺當時就認為就話咧，呢棵樹咧就係一個風水寶地啦。點解咁講咧？覺得喂，成個山都冇樹，點解淨係零零星星呢度生一棵樹出嚟咁犀利嘅咧？咁樣，咁佢就覺得呢個咧就係風水寶地啦，一個龍穴啦。咁所以咧，佢阿爺過咗身之後咧，佢一個認定咗呢樣嘢咧，鄉下地方唔係好容易揾到即係叻嘅風水師噶嘛。咁所以當時咧，佢就認為呢一個地方咧唔錯啦，咁樣，咁所以咧就過身之後咧，命佢嘅後人咧就安葬咗喺嗰個地方嘅。咁啊安葬咗都有若干年噶啦，唔少年噶啦，咁啊都相安無事嘅，都冇問題。只不過就係呢個後人咧，佢就喺網上見到我啦，咁佢就會發呢啲信息問我，俾啲資料我睇啊。佢話師傅啊，其實呢啲算唔算一個好嘅風水地咁樣？咁所以咧，當時我就冇認真去深究佢嘅，只不過就我聽到呢個故事就覺得好即係幾特別嘅，因為其實咧呢啲咁嘅學識、呢啲咁知識或者啲奇怪現象咧，其實往往會出現喺一啲咁嘅即係我哋叫唔係話好認知深度認知風水嘅人嘅身上，佢就覺得啊呢啲咁特別嘅嘢，佢覺得總會係一啲好唔同、與眾不同嘅嘢，佢就覺得應該可以值得去嘗試，會有機會令到個後人會發達啦。咁嗱，同大家認真去分析呢樣嘢咧，咁一棵樹係咪真係會有機會係真係靈氣會比較犀利過三棵樹咧？我哋係理性啲、好科學去理解一樣嘢就話，其實一棵樹嘅成長咧，佢哋一定要有足夠嘅環境俾佢生長㗎啦。好簡單，點解一個山咁大？點解唔成個山生樹，淨係一個地方呢？我可以好肯定話，因為我哋行開山，我哋又明白就係呢啲山叫石頭山，佢哋下邊嘅山呢，大部分嘅泥呢係好硬嘅，即係唔肥沃㗎，咁所以呢啲根係好難生到，所以呢啲山呢，山上面只係得草或者啲蕨類嘅植物，即係佢哋要需要水嘅滋潤唔使多嘅植物先可以有本事去生長。樹呢係完全往往我哋叫生長唔到㗎。咁但係點解零零星有棵樹？咁大家腦諗下啦，即係話咧呢棵樹生長嘅下邊嘅泥土相對會比較多。咁點解會係嗰個地方特別有泥土？嗱，咁開幾百萬年或者幾千萬年，我都好難講話點解點會突然間啲風啊沙啊會積咗喺泥。但係如果以長時間嘅咩，因通常會落雨啦，落完雨啲水咧就會積聚去一個位，一個坑位。佢啲水就會走咗，啲泥就會積下，就會積到可能嗰個泥土嘅深度啦，可能有5米、10米深咁嘅深度咧。咁跟住咁啱咧，嗰啲樹木，譬如有啲果樹又好啦，或者啲雀仔屙啲屎啦，又或者啲風吹嗰啲花、嗰啲花蕊啊，嗰啲種子會飛到個位置咧，咁佢就有一個生長嘅環境條件咧，嗰個條件咧，嗰個樹佢就會生長。嗱，記住一棵樹生長佢都有一個限度，即係譬如如果泥唔深，啲樹唔能夠永遠咁長高㗎。咁譬如你見到一棵樹佢有3米高嘅話咧，係相等於咧個地下個根咧係會有3米深㗎。所以咧大家都要留意就話，如果棵樹你見到3米高咧，你唔好以為話嗰啲根好少啊，好多。咁所以咧呢樣嘢你要因應呢樣嘢去了解就話咧，其實當時個坑嘅深度大概會有幾多？咁所以咧點解會個山零零星星只有一棵樹，即係證明呢一個係個石頭山，咁啱嗰個位咧係個水坑位。咁所以就話水坑位可唔可以落月嚟去擺先人嘅墓地咧？咁我就的確兩睇啦，即係我又冇話完全唔可以，睇你到時建造嗰個情況係點啦。總之就係話綜合咗一樣嘅話俾你聽，就係我哋唔會因應咁樣去揾一個位，而係決定我點樣好一個好嘅位置。其實不外乎幾樣嘢嘅啫，龍、山、沙、水、向、月呢6點，只要呢6點都符合晒所有條件，呢個位先至可以用。如果哪怕係有1、2點唔能夠達到指標嘅話咧，我哋覺得係冇需要用都唔會用嘅。咁所以就唔會話撇除晒龍山沙水去月唔計，淨係以一棵樹去定論究竟呢個位好定唔好咧，咁就相對比較誇張啲啦。咁所以就如果呢啲位如果有啲人你覺得堅持要用嘅，你咪用咯。我成日覺得就用咗落去試下3、7年唔知咁10零20年啊，總會知道有啲事係好定唔好噶啦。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迷信，所以咧都係有根有據㗎，唔好亂嚟啊！